大家好，今日又介紹呢個 Leo 啊，春版啊，意思話咁咧呢個反應熱烈啊，咁樣賣晒啦，咁樣啱啱今日又翻咗幾部啦，又可以交貨啦。有啲客人咧，有啲客人問啊，七速可以麻麻地喎，可唔可以要升級啲靚少少嘅件啊？可以㗎，而家安排緊啦。嗱，呢個最新嘅中空餅啊，就係9速嗰個中空餅啊 ，Leo 嘅中空餅啊，非常之正㗎啦，50T，同埋呢個9速啊。9速就係1132嘅啊，9速1132，同埋呢個係彈塗嘅9速啊，都抵玩㗎嚇。咁咧就1132啊，9速版啊，非常正㗎啦，而家變咗啊，係輕咗少少㗎啦啊。好，睇翻效果啊。咁之前就講過啦，呢個架同 Leo 嗰個係基本上一樣㗎啦，除咗後叉係135之外。但135咧好處咧就好多客都知㗎啦，135就可以用嗰個助力啊，就改又好容易改啊，因為好多客咧問嗰個 Leo 咧改筒軸改唔到啊，咁呢隻就可以啦。咁而家呢個就係油剎啊，油剎9速啦，變咗同 Leo 差唔多㗎啦嚇，抵玩啊嚇 ，OK， 曉亮啦，睇翻效果啊，呢個9速嘅第一次上波啊，一個上都係2波節車㗎啦嚇，2波咁1波就50到32啊。啊，同嗰個349嗰個 Leo 嗰個變速係一樣，9速嗰個版本係一樣啦。睇翻個拎效果，佢拎都可以嘅啤領㗎，啊，但係冇咁響，但係都順㗎。睇效果。都順嘅，咁都可以換拎㗎，換拎啊，換女拎啊，山東拎都可以啊，呢樣可以換㗎。好，睇埋呢邊腳撐又係專用嘅，可以加貨架都可以加，好多客加咗啦啊，豬鼻啊嗰啲都可以加，座位都舒服。好，主要車大家睇下，咁呢個就係要2波節車㗎啦啊。好，啊呢2波，呢右邊向前，右轉，啊呢座管，呢個節本攬到啊，咁 OK 啦。攞緊攞唔緊上落去咧，就問呢度攞唔緊就向前扭就得啦。攞住，啊一撳佢就開啦啊。咁樣停車呢個轆仔非常之正啊，非常之大隻啊，穩陣啊，咩路都得㗎呢隻就啊，然後開咗佢。向後推，啊，一啱勾住呢度，抖起少少啊。如果假設你唔記得喺呢度咧，唔緊要㗎，向後拉就得啦，啲腳踏。咁呢個中軸位後就得啦，勾住啊。嗱，點解要2波？因為嗱好易跌到啦。如果你中間或者最細嗰齒就好易跌到啊。嗱，向前推不能向後推啊，向後推打到個腳踏啊。然後呢個頭節開咗佢，放入嚟，聽到啪一聲先得啊，咁樣未得㗎，聽到啪一聲就 OK 啦。向前推，鬥氣咧，咁樣鬥就會散啦，又要低過呢個節位啊，呢個有個段位啊，低過去就得啦，啊，仲可以坐到最低得㗎。呢個腳踏仲好踩啊！座位又舒服。好，開，首先開個頭柱先啊，一定啊，唔好夾到個管，攞緊。呢個就係高過呢個節位，啊，半冷都 OK 啦。又向後趌，啊，唔好撳呢度，個頭向後趌就開㗎啦，可以向前推，扭緊就得啦。然後反過嚟，
可以完成噶啦。今日分享就到呢度，喜歡嘅朋友請訂閱點讚，拜拜。